豬嘅身上一共有10種骨頭，你哋懂唔懂得點樣區分？又知唔知邊塊骨頭我哋適合用嚟煲咩湯嘅？而每今日一個鏡頭教識大家。嗱，首先咧呢個扇骨嚟嘅，仲有呢一塊咧就係叉骨嚟㗎啦。嗱，呢一嚿咧就係排骨頭，就係豬頸骨嚟㗎。呢一嚿咧就係脊骨尾龍骨嚟㗎。嗱，呢一條咧就係第一條前排，我哋都係適合用嚟煲湯嚟㗎。呢一粒咧就係剪仔骨嚟㗎。嗱，呢條咧就係後筒骨，呢一嚿咧就係前筒骨。嗱，呢一嚿咧就係後筒骨連埋一齊嘅嗰嚿大骨嚟嘅。最後呢一塊咧就係豬面骨嚟㗎啦。嗱，豬身上最靚嗰塊咧就係扇骨嚟㗎，適合我哋用嚟煲湯燉湯。小朋友煲粥仔都 OK 㗎，多鈣質啲仔咧就唔肥膩嚟㗎嚇。嗱，呢一嚿咧就係叉骨蔗沙骨嚟㗎，生喺豬尾巴嗰個部位，運動量大啲，蔗沙呢個部位咧都會多骨髓多鈣質。嗱，呢個部位可以適合小朋友煲粥仔啊。我哋平時用嚟煲湯啊，小朋友增高多冇咁肥油嗰啲，都可以選擇呢塊骨頭用嚟煲湯嚟㗎。嗱，小朋友、大人、老人家都可以煲呢個骨頭嚟㗎。嗱，中意食肉嘅炮仔就選擇呢嚿排骨頭嚟，豬頸骨嚟㗎。佢啲肉咧嫩滑得嚟咧，啖湯咧又鮮甜好食㗎啦嚇。嗱，呢嚿咧就係脊骨尾龍骨，就係補條腰嗰嚿骨頭嚟㗎。嗱，啲啖湯咧好清嘅，適合用嚟煲、用嚟燉都 OK 嚟㗎。嗱，呢一條咧就係排骨第一條前排啦，我哋適合用嚟煲湯。嗱，嗰啲肉咧嫩滑得嚟咧又甜味嚟㗎。呢一粒咧就係豬展骨嚟，豬展骨咧我哋仲係適合用嚟燉湯嚟嘅，好清甜好飲啊！嗱，想要增高炮仔咧，我哋就要選擇呢一嚿後筒骨嚟嘅，佢條筒咧又長咧，入邊條骨髓咧又多啲嘅。骨岩咧又多啲嘅，所以呢嚿骨咧補鈣咧係最好嚟嘅。嗱，怕油脂多嘅咧就可以選擇呢嚿前筒骨，前筒骨咧就冇咁油，但係都會多骨髓多鈣質啲嚟嘅嚇。嗱，如果唔中意咁多肉嘅炮仔咧，都可以選擇呢嚿後筒骨上邊嗰嚿大骨嚟嘅，呢嚿咧都會多骨髓多鈣質嚟嘅。嗱，最後呢一塊咧就係豬面骨嚟嘅，豬面骨咧我哋適合用嚟炆蘿蔔啊，用嚟直接咁樣炆嚟食都係好好食嚟㗎。你意想不到呢道菜式係好獨特嘅。嗱，豬身上有10種骨頭，唔同嘅骨頭我哋煲湯選擇唔同嘅部位嚟煲。嗱，所以怕唔記得朋友咧，記得要點讚收藏啦。